大家好，其實今日同我講埋呢一個13.3入邊嘅 standardization 嘅 normal variables 咁樣啦。咁我哋咧就要用埋，即係上一條片咧就講咗咩叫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咁我哋咧呢一度咧就係透過用 normal distribution 嘅方法咧去揾翻個 probability 咁樣嘅。咁我點樣去處理，點樣去做咁樣咧？咁而家啦就同你講啦，我哋用嗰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咧係用呢一個 mu，即係個 mean 係零啦。即係個 sigma 二次，即係個 SD 嗰個 variance 咧喺度一咧去做翻呢一個，咁呢度咧我哋就叫佢做一個 standard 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啦。當 mu 係零，呢一個variance 就係一咁樣，就叫做standard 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咁樣啦。咁所以啦，通常我哋會咁樣嘅。咁呢個咩意思咧？即係代表嗰個二 set 就係 follow 呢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n 係 stand for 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咁呢個零係咩咧？呢個零咧就係 mu，呢個一咧就係個 variance 啦，就係咁去理解翻啫。好，咁我哋點樣去做咁樣咧？咁記得啦，我哋啱啱之前講咗啦，我哋呢一個咧 normal distribution 底下呢一個 area 咧加其實係一嚟嘅，因為成個係 probability 嚟噶嘛。咁所以呢度成嚿嘢都係一嚟嘅。咁同埋記住啦，呢嚿嘢對稱嘅。咁所以如果呢度成嚿嘢係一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得出到啦，呢一邊咧係0.5啦，佢嘅右手邊就係0.5啦，因為一啊嘛。咁同埋因為0.5加0.5係一啦，咁咪平均斬開，所以呢度就0.5啦。咁但係因為要記住啦，我哋咧喺呢一嚿嘢入邊嘅嘢咧，成日全部啲 probability 咧，我哋都好難揾到一個好準確嘅一個數值出嚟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會有一樣嘢咧，係幫到你咧去做呢一個去計算呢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 probability 嘅。咁我就有一個叫做 standard normal table 嘅嘢出現咗啦。咁我哋俗稱叫佢做查表嘅。咁就係呢個表咁樣啦。咁呢個表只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啫。咁喺你哋本書嘅第52頁咧有個完整嗰一頁嘅，咁我就唔咁佢揭過去住啦。好快咁揭一揭啦。你52頁咧就會有一個 table 喺度咁樣嘅啦。咁呢度咧係會考評局係會俾你嘅，放心你係唔需要驚嘅。咁我等陣會教埋點樣去查表咁樣噶啦。我咪翻去本書嗰度啦。咁我點樣去做咁樣咧？咁樣好啦，咁咪查表佢點樣去查咧？咁好，呢度就咁睇一睇啦。好，咁我哋咧要睇翻啦。如果我哋嗱二 set 咧已經係嗰個 standard normal variables 嚟㗎啦，已經係咁。我而家就要透過去揾呢個 probability 係用呢個 standard normal table 去計咁樣啦。咁點樣去計咧？好0.7到0嘅話，咁其實係點樣咧？其實我哋就代表我哋由零開始呢一度去到0.7呢一個範圍入邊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咁其實只不過咧，我哋就係要去揾翻0.7嘅 standard table，即係去到 standard table 度揾翻0.7呢一樣嘢啫。咁我哋點去睇咧？就係睇啦。嗱呢一個咧零，呢一個咧0.0、0.1、0.2、0.3咧就係講緊一位小數嘅嘢啦。之後後邊呢一個咧就係講緊第二兩位小數嘅嘢。咁所以喺呢一個位度睇嘅話咧，呢度有個例子啦。呢一個係0.36嘅意思嚟嘅，呢一度係。咁呢個就0.36嘅 probability 啦。咁所以喺呢一個位睇嘅話，如果我哋揾翻0.7嘅話咧，咁其實0.7係呢個位啦。因為佢係0.7啫嘛，咁所以0.70啦，咁所以呢度咧就係0.2580啦，咁所以嗰個 probability 咧就係呢個啦。咁所以呢度同樣理解啦，0到1啊嘛，咁所以我哋要揾1.0啫，咁所以1.0嘅話就係呢一個位啦，0.3413。好，呢度0.76啦，咁所以揾翻0.7啦，去到揾76，即係呢一個位啦。咁所以個 probability 就係0.2764。咁1.08一樣啦，1.08去到呢一個位，咁所以答案咧就3.599啦，3.599啦。咁所以其實個查表嗰個作用咧，只不過咧係純粹幫你去揾一個準確嘅數值去揾翻個 probability 啫。咁我哋睇嘅話，係睇呢一個位啦。好，咁後邊有啲嘢難啲嘅喎，咁呢一度咧有啲不同嘅情況可以理解到啦。咁我哋咧建議我哋等陣去講到 example 嗰啲例子嘅話咧，咁一定係要用得翻呢度所有嘢去做嘅。咁點樣去做咧？咁如果我哋揾到0到2 set 呢一個範圍嘅話咧，咁其實好簡單啫，因為佢由0去到2 set 嘛，直接開始啫。咁你就直接查表去揾翻2 set 嗰個 probability 呢個就 OK 啦。咁啱啱好似頭先個 class 都咁樣做啦。好，咁2啦，咁2呢句點做咧？佢係
個負二 set 係細過零嘅喎，即係呢個位嘅喎。咁我點樣去揾咧？嗱，我哋記住要諗嘅嘢就係乜嘢咧？呢嚿嘢係對稱嘅，呢嚿嘢係對稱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揾零到負二 set 嘅嘢嘅話咧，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叫你去揾翻零到二 set 嘅嘢啦。因為零到負二 set 到零同零到二 set，其實呢一嚿嘢對係一樣噶嘛，對稱噶嘛。咁所以其實你只係需要去揾翻二 set 嘅嘢就 O K 啦，零到二 set 嘅嘢。咁所以呢度咧就去查表就 O K 啦。好，跟住啦，佢話要揾啲咩？佢係要揾二 set，佢個大家二 set 係要揾到呢個二 set 之後嘅嘢咯喎。咁其實即係代表啲咩？即係代表我哋係要去0.5減翻呢一 set 嘢啦。點解咧？因為啱啱之前講咗啦，我哋呢度係平均斬開噶嘛。呢度其實成個右邊係0.5嚟噶嘛。咁你成嚿嘢係0.5嘅話，如果我哋要揾到大過2 set 嘅嘢嘅話，其實只不過就係將0.5成 set 呢一忽0.5嘅嘢，去減翻突出嚟嘅呢一忽唔要嘅呢一忽，咁咪就係之後大過2 set 嘅嘢咯，係咪先？咁所以咧呢度就係一個相反嘅方法去幫你去理解點樣去做呢個咁樣嘢啦。好，跟住之後啦，咁其實個4你會見到其實同一個諗法嘅啫，因為佢負2 set啊嘛，其實佢到負2 set 其實基本上就係我哋要揾呢一邊嘅嘢，因為呢嚿嘢都係講嗰句啦，對稱噶嘛。咁所以其實你見到2 set 細過負2 set 唔緊要嘅，唔使驚嘅，其實只不過係叫你去揾翻呢一邊嘅嘢啫，即係3呢個情況嘅嘢。好，咁如此去推啦，咁就有呢個2 set 細過或等於2 set 咁樣啦。咁呢一度咧，佢要細過2 set 嘅嘢。咁其實咧係除咗0到2 set 呢一忽之外咧，其實仲有成嚿0.5嘅呢一忽㗎，因為2 set 細過2 set 嘅嘢其實就係左邊呢一忽嘢啦嘛，即係着色綠色嘅地方啦。咁所以咧，除咗0到2 set 呢一個位之外咧，仲要加埋0.5呢一忽嘅，就係咁啦。所以呢度係0.5加翻查表嘅呢一忽啦。咁調翻轉啦，2 set 要大過負2 set嘅話，其實都係一樣嘅啫，0.5加翻呢一忽，咁其實就係0到2 set 嘅嘢啦。好，跟住呢一個7、8、9係最難噶啦。點樣做咧？咁你而家要揾2 set 1到2 set 2之間呢一個區域嘅嘢係點樣去揾咧？咁最簡單嘅方法就係啦，我哋首先去揾咗0到2 set 2呢一忽係幾多先？咁因為0到2 set 2嘅話，我畫出嚟啦，佢係咁樣啦。咁樣啦。如果0到2 set 2嘅話，其實就係呢一忽啊嘛。咁其實佢多咗邊一忽啊？其實佢就多咗2 set 2，係咪？好，2 set 1喺呢度，咁佢咁樣斬開啦。2 set 1係呢一忽。其實如果我哋將2 set 2紅色嘅呢一忽減走咗黑色呢一忽嘅嘢嘅話，其實佢咪就係2 set 2同2 set 1之間呢一個範圍咯，即係大減細嘅意思啦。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度咧，其實只不過就係將2 set 2到0嘅範圍嗰個 probability 減翻2 set 1到0嗰個 probability 嗰個範圍，咁你就可以計得到呢個範圍嘅嘢啦。咁8咧就係佢嘅相反啦，咁因為對稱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只不過係想你揾翻7嘅嘢啫，咁就調翻轉去諗。好，9啦，9呢一個係最煩噶啦，因為咧你要諗嘅嘢好多啦，你要佢要橫跨實正同埋負呢兩個情況啊嘛。咁所以1到2呢一個位嘅話咧，我哋首先第一件事，我哋係揾咗呢一忽嘅嘢先啦。咁呢個好簡單啦，因為0到2 set 1嘅嘢啫嘛。但係呢一忽就煩啦，因為呢一忽嘅嘢咧，其實就係負數啊嘛。咁但係呢一嚿嘢，你諗下啦喎，其實呢一嚿嘢對稱去反翻過去嘅話咧，其實就係啱啱黑色紅色呢一個範圍嘅所有嘢嚟嘅。咁所以其實佢暗藏咗俾你聽就係咧，我哋係要去揾0到2 set 2嘅範圍。咁所以你見到係0到2 set 2嘅 probability 到0到2 set 1嘅 probability 加埋一齊就 OK 啦。咁所以記住呢一度咧，見到負數係唔需要驚嘅，永遠都幫我將佢轉翻到正嗰邊嘅話咧，咁就一定係啱噶啦。呢一個係好，咁呢度就係嗰個 standardization of normal distribution 嘅一個簡介同埋一啲情況咁樣啦。咁我下一條片會同你講啲 example 點樣做嘅。